好啦，今日係愚人節，咁啊想講下愚人牌啦。記得幾年之前咧，仲係疫情嗰陣，咁啊有個女仔咧走嚟問我塔羅啦，佢又想問疫情之後想去外國讀書，睇下邊一年會比較好啲。咁啊逐年同佢抽塔羅牌，其中一年咧就抽中呢隻愚人牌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極力建議佢，喂，呢一年啱晒啦。而個女仔咧亦都好驚訝咁同我講，嗰一年咧正正就係佢畢業嗰一年。順利嘅話咧，畢完業執埋嘢就可以飛得噶啦。可能你會話升學讀書，女祭司同埋教皇牌唔係更加適合咩？因為女祭司手上面有個智慧眷屬啦，而教皇牌更加係教化世人。咁幾時輪到愚人牌呢？其實當時咧我就同個女仔咁講嘅，去外國讀書升學，學習新嘅知識固然重要，不過自己離開咗屋企，離開咗香港，一個人去到陌生嘅地方，就更加需要去學識照顧自己。前面可能有好多困難，有好多陷阱，你要一邊向前行之餘，仲要保持警覺嘅。你要學識獨立，要學識照顧自己，同埋要學識做人，呢啲同樣都係咁重要嘅。而我頭先講嘅嘢，亦都係愚人牌嘅牌意嚟嘅。咁最後戥佢開心嘅係嗰年畢業之後就真係可以飛走，真係有學校收咗佢。希望佢讀書加油努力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對呢張愚人牌有啲咩特別嘢嘅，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啊。